如果生活喺加拿大一段時間，或者啲老華僑啊，或者超過10年以上，對呢段時間秋天，唔知大家有冇認同呢？又係一個審美疲勞嘅 season。但係呢個審美疲勞嘅 season，個個都絡繹孜孜不倦咁不停去發掘多倫多周邊嘅城市啊，同埋周邊嘅埠仔啊、農場啊，或者 free market 等等等等，好多不同形式嘅旅遊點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就帶大家嚟呢度佢就叫 Sandhill Leisure， 中文譯過嚟就係沙丘苗圃啊！我一入到嚟就俾呢度嘅場景同埋 Halloween 嘅 season已經吸引啦，非常之雀躍，好多小朋友一家大細啊都嚟呢一度趁熱鬧。哇！原來佢個園區入邊好大㗎。不過要重點同大家講啊嚇，呢度係免費入場嘅，你只要入嚟呢度消費就得㗎啦。同埋玩嗰啲設施呢，全部都係免費㗎。Sandhill Leisure 係位於安省嘅 Hunsville， 原來佢喺 Bass Farm 嗰度又有一個另外設有同一個形式嘅點。不過唔好講咁遠啦，講咗今日呢個地點先啦。我入到嚟呢度睇下，哇！真係好熱鬧。基本上呢，暫時感覺係主流社會嘅人多啲，仲有啲印裔人士，好似亞洲嘅面孔比較少。因為我喺多倫多 Markham 嗰度開車上嚟呢個 Hunsville， 大約係2個半鐘啊，所以都幾遠下㗎。原來 Sandhill Leisure 呢，佢喺呢度已經經營咗係有25年啦。佢經營嘅產品啦、園藝產品啦，包括種子啦、大量嘅木材啊、樹木同多年生長嘅植物都有精品啦。喺呢度仲有餐飲美食添噃。剛才俾我見到佢有工作人員，好似得閒我就揸緊時間嚟問下佢，我話係咪每年都有咁樣嚟舉辦呢個Halloween 嘅節日？佢話係啊，原來呢每年都係有6個星期，由9月嘅大約係13號到呢個月10月嘅底26號就截止㗎啦，每年都係呢段時間舉行。我話咁新馬你哋做咩㗎？佢話新馬呢又有新馬 camp 啦，同埋新馬嗰啲植物個活動好多㗎。佢仲同我講，佢入邊有個餐廳係貨秋天係最適宜喺呢度嘆下享受下美食㗎啦。剛才大家睇到啦，鏡頭嗰度有巨型迷宮啦、射擊場啦。好耐冇玩過迷宮啦，嗰個迷宮大人細路都可以一齊嚟呢度溫故知新嚟玩下，親身體驗下秋天嘅樂趣啊！呢一邊就係一個人造噴水池啊，好多細蚊仔喺呢一度遊玩。園區入邊好多啲大型卡通片，全部都係電視嘅卡通片人物個主角嚟㗎。呢個當然大家都熟悉㗎啦。就係北美最有名嘅卡通 Simpson 啊！睇落原來佢成個家族都喺埋度喎。睇嚟呢個園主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嚟for啲細蚊仔 Halloween 啊！乜嘢卡通人物都有。如果大朋友或者小朋友都想嚟體驗下喺安省最有名氣嘅 Halloween 季節，我諗呢度非佢莫屬㗎啦。嚟到呢度就好讓人哋感受到係秋收嘅季節展示啦，然之後當地嘅藝術啊、南瓜園啊、餐車啊、音樂文化啊同埋家友聚會最好嘅活動地點之一，又好讓能令你完美嘅秋天童話嘅回憶啦，用完美嘅方式嚟歡迎呢個秋收嘅季節。好，行過嚟呢一 part 原來又係啲古董卡蘇啊！就係佢哋用啲舊棄置嘅古董車嚟翻新，然之後做擺設，又可以懷舊，仲要係俾人哋喺度打卡添喎。呢一格呢，就真係超懷舊啦，好多細蚊仔爭住嚟喺佢上邊影啊。雖然咁多細蚊仔，但係佢哋個個都好有秩序啊。呢度就係上滑梯啦，連個上滑梯都好卡通化啊！終於行到嚟苗圃呢一度啦。
佢仲有少少嘅植物出售，呢一間就係賣精品店㗎啦，入邊都好多精品，我就唔入去，費事浪費大家時間啦。我哋繼續去睇下其他嘅，呢啲都係精品嚟㗎，睇下價錢先，唔平㗎，589.99啊！佢係一個麵鋪嚟嘅，全部都係精品擺設嚟嘅。OK，又到我行到呢個南瓜展啦。俾我發現有一家係中國人嚟嘅，佢講廣東話。喺我哋入嚟泊車嘅路上呢，見到已經好多人買到啲南瓜上車㗎啦。呢一 part 就係賣南瓜㗎啦，佢都將啲雨傘嚟襯托住南瓜嘅顏色，都係黃色㗎。好多南瓜喺前邊，睇下佢有咩品種先。不過喺呢度北美嗰啲南瓜品種真係超多啊，咩形狀都有，靚到好似假㗎。以為佢係唔係真嘅，但其實佢係真嘅。見佢 regular 係19.99，然之後 XL 呢就係24.99。每年 Halloween 我就最中意睇呢一 part 啦，佢就叫大好同埋加大好，叫葫蘆瓜喎，4.99咋。好似呢個白色嘅品種，好似出邊都好少見到有㗎。睇下佢幾多錢先，原來係12.99，全部都係扁身㗎。到呢一個啦，呢個品種喺多倫多都好經常見到，係12.99。呢一個係最大路又係最平㗎啦。睇下喺呢度賣佢幾多錢一個先，多倫多就見得多啦。呢一隻原來佢係一個呢係10.99，三個就30蚊。溫馨提示，呢度 Business Hour 係 opening 星期一到星期日9點到下午5點啊嚇。今日嘅 Sandhill Nursery 就到呢度結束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視頻，真係唔捨得離開佢啊！一個咁夢幻式嘅南瓜園。所以自駕遊呢就有好就呢度啦，我中意幾時走都得，中意留幾長時間都得，不過就自己揸車就辛苦啲咯。我見佢喺路上都仲有好多人繼續入嚟㗎。OK， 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呢個視頻，我哋繼續去發掘下一個 Muskoka 旅遊點，記得大家睇下我下個視頻有咩好睇啦，千祈唔好離開啊！真係去到邊度都咁靚㗎，喺安省嚟講。好多謝大家收睇我今集嘅視頻，都係嗰句啦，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，多啲分享俾你周圍嘅朋友。下集再見，拜。